想要喺珠海置業，又唔想住得偏，仲要咧配套齊全，呢個樓盤啱好滿足大家嘅所有需求。先講位置咧，呢度咧湖心路個板塊。咁如果你要去香洲嘅話咧，走前面5分鐘上嗰個香海大橋就直達到市區。咁去橫琴啊，同埋咧去港珠澳大橋，走2條橋就到噶啦。咁屋企有細路哥讀書嘅話，仲加唔使憂啦。出門咧100米咧就係讀私幼稚園，700米咧就係嗰個齊正小學同埋西湖中學啦。咁你基本上咧就係揸個電單車啊，或者步行就可以到學校噶啦。咁重點係咧，周邊個配套依然都係熟到爛晒嘅喎。咁你行出門之後咧，大概係500米就可以到嗰個嘉禾城廣場啦。一開車5到10分鐘就可以到金灣航空新城同埋斗門萬達。咁無論你係想買餸啊、行街啊、食飯啊、睇戲啊，咁喺屋企門口就可以滿足你所有需求啦。阿央帶大家嚟到斗門湖心路5洲嘉賢，唔好講咁多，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。呢個咧就係嗰個03匯盈107嘅入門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玄關位啦。咁呢個咧佢只有搬唔喐嘅都係交樓標準。入到嚟咧呢邊咧就係餐廳、廚房。廚房係預留咗大嘅2開門嘅冰箱位，超大。咁上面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之前傳統咧就係話有廚房個3件套，但係佢依家呢啲所有都有，除咗搬唔喐㗎吓。咁佢嘅星盤咧就用咗啲大嘅星盤，咁呢啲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同埋咧佢都會幫你裝嗰個淨水器、洗杯器，全部都係有㗎吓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客廳，呢個咧同之前嘅120嗰個好相似，只不過呢個位置咧其實多咗一個房間。餐廳喺背面呢邊多咗個書房。陽台咧係睇宜能景觀啊，同埋嗰個河景。呢啲房間咧全屋就做咗定製嘅，咁樣櫃呢啲咧就唔需要話再定製啦。咁洗手間依然多濕乾地，咁佢都有呢種個新風系統啊，同埋呢種冷暖啊、乾濕啊，全部都配有。交樓標準好高呢一次嘅。咁呢個咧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套房咧佢係朝東南向嘅。對面仲有間房。